香港中女做得好，香港中女之星。有中女社第3集啊，第3集，我係傑仔，我係阿 Sam，我係 Angus。 Yes， 喂，第3集啊，竟然第3集，都勁嘅。因為頭2集咧都幾撚緊湊啊，因為第一集好撚緊張啦，跟住第2集咧，我唔知你哋有冇睇翻啦。第2集我哋係講撚到喺香港去撚咗北京咁撚滯㗎啦，已經係講撚到嚟撚晒題我哋，我哋第3集嚟撚晒題，但係好啦嗨，我睇翻都，所以 thank you 嗱，你有 like 有 subscribe 我哋咧 ，thank you 你都係撐我哋嘅，都係繼續係啊，所以我哋今集係繼承上一集啦，我哋揀3件，唔係揀5件，係啦，我哋最中意嘅 T 恤係啦，但係我哋 T 恤之前，我哋有啲咩 news update 先？有冇啲咩 news update 我哋今集 vintage 嘅嘢？我先咯，係啦。咁 Palm Tree Office 依家最近翻去啲新貨，咁啊陸續都會喺 website 同埋 consignment store 有 update 嘅。consignment store 喺邊度？呢度0026 Tribe 同埋係有間喺深水埗啊，叫星仔記。星仔都係0026同星仔。係啦，都係暫時呢2間啦，係啦。突然間個 consignment store 都非常好啊，非常英文出晒嚟咁樣。咪都勁嘅，但係都勁嘅，始終都係個 community 裏邊嘅人嚟㗎嘛。冇咁講。跟住仲有啲咩 news 啊？我哋仲有啲咩？其實我都有啲 news 講下，但係啲少少 sad news 嚟嘅。係。因為收到風啊，美華士嘅沙田個 shop 會 close 啦，即係開咗2年啦。但係 anyway 啦，佢 represent 香港嗰個古着都20幾30年咯，我諗已經係20幾30年啦。係啊，所以如果佢沙田冇咗，唔代表佢係 drop 咗嘅，只不過係佢再集中翻去個天后鋪、旺角鋪啊，同埋仲有邊個鋪？佢係天后、旺角。係咪尖沙咀？ K11？尖沙咀。嗰隻舊嗰個 K11，尖沙咀。一尖沙咀我少行，尖沙咀係做啲 remake 嘢多，真係 vintage 嘅嘢係旺角同埋應該天后最多，係啦，所以就少少 sad news 啦，但係都係咯，幫手啦 ，share 出去俾啲 friend，如果見到佢哋係 sell 嘅即係臨執之前有啲咩嘢買落去 𥄫 下咯，因為我哋一陣5件 T 啦，我有啲係正幾十蚊嘅，但係一陣先，跟住我哋除呢個 news 仲有咩？美華士，跟住喂你啦，我都有啊，你啦，係啊，你未 set 嘅，你未 set 嘅，你未 set 嘅，重整旗鼓 ，yes， 係啊，咁啊0026 7月尾旺角店都畢業啦。重整旗鼓啦，係啊，我唔覺得 sad 嘅咁咯，不過都會有啲優惠活動，未確實點做嘅，留意 IG 咯。有冇少少可以即係可以 share 下？即係我問下，旺角店係2年、3年？2年咯。呢2年有啲咩 feel？哇！經驗上又好，錢銀上即係生意上又好，或者好撚 fuck up 嘅客又好，或者真係識到好多真係中意 vintage 嘅人都好，有啲咩 feeling 啊？呢個係識到好多 vintage 人就一定係啦，即係要咁講係啦，識到你啊！真係喎，喺旺角識人真係啦！你第一次去去旺角啊嘛，因為我旺角之前仲有觀塘嘅，觀塘冇去過。係啊，咁所以第一次見阿傑係旺角啦，咁亦都去過一個市集啦，跟住又識咗阿 Sam。市集係邊個？有一次係個工裝市集啊，喺深水埗搞。哦，天橋底嗰個。係啊，咁就識咗。我哋係因為嗰個市集先識㗎。好似係喎。係嘛？係咪我？應該係。Tinder 識啊？定係我嚟你鋪頭去過一次，我唔記得啦。總之嗰一期好。應該係深水埗深水埗跟住就嚟咗鋪頭。嗰時我仲喺西營盤嗰時候。係啊，識咗好多人啦。跟住咁。都識咗好多朋友係玩開古着嘅，咁你問我有啲咩感受啊？睇到個市冧得好勁咯，睇到香港情況係啦，所以我諗你完全睇到香港嘅情況啦。係啊，哇！第1年同第2年即係嗰個分別咯。第1年係好好嘅，係真係好遠，
但係你 feel 唔 feel 到第一年好嘅原因係咩？因為個區冇呢啲嘢啊，還是係哇好撚多 supporter 啊？唔係嗰期未北上咁勁啊嘛，哦即係而家係真係好似潮流咁，你唔去就柒㗎咁嗰一隻。哦，明，哦呢只北上係北上冇得鬥鬥唔到，冇得鬥，冇得鬥。鬥唔到咁往時都即係咪真係依家係好多你哋啲身邊啲 friend 都去嘅？係，我就冇嘅，係。咪你意思北上啊嘛？係啊，我都冇㗎，我都冇。其實我問過好多朋友，即係 even 我就算我 call 車，我搭的士，我總之周圍去我都會問下，最近你哋生意點啊嗰啲啦。其實好多都係話北上嘅，但係北上又冇 vintage 賣噶嘛，北上又數。其實都有嘅，大陸有嘅，得閒我哋可以。深圳都有。有嘅。深圳我有 follow 一間喺廣州。係啊，嗰間我覺得香港人開嗰間。唔係廣州就另一個 feel 㗎啦。廣州另外一個嘅。廣州就另一個 feel 㗎啦。廣州就唔係我同。下次講係咪？係，我揾次再講，我可以研究下嘅。哦，go，定我哋都要北上。下次先。又去北京啊！下次先。下次先。下次啦翻嚟。喂，我住咁最後係 last day 係幾時啊？0026旺角 shop。 7月尾啊。嗯。 7月尾啊。七月31日。係啦，當站當係啦，當係未必31 shop cut 嘅，前少少咯可能，未定，留意 IG 咯都係。係啦。跟住之後我哋就 back to the 銅鑼灣 shop 㗎啦，我哋0026。重整旗鼓。嘢咩？OK。有冇先啦？喂，有冇先咯？係咯，唔 set 啦，即刻飲完之後我哋進入今日嗰個主題啦，我哋。喂，唔好意思，我攞多罐啤酒先。喺嗰度。啊，飲晒。你照攞，我吸翻佢。好。等咗好耐咩？等咗唔好耐，等咗十零分鐘。10零分鐘，但係個感覺1個鐘。廣州係咁。OK。OK，咁我哋今日翻嚟，我哋3條蛋散嘅 5 T-shirt sharing。嗯。係咪？最中意呢啲 first 先咯，呢啲 first 先咯，呢啲 first。係啊，喂。係啦，我係 lady 咯，好唔好啊？你兩個都 lady，我插出你兩個。哎呀，唔好啦。喂，是但，邊喂猜咯，是但咯，猜，包剪包。咁啊贏，你先開始先，包剪包，跟住第二度我咯。即係咁樣去啦。你先，好，睇下 Sam 個頭5件 T 恤，去介紹啲咩先？喂，其實我本身揀多過5件嘅，但係依家跟翻遊戲規矩，真係揀最中意5件。呢件咧其實喺呢度買㗎，喺呢度買㗎，係冇錯。我喺呢度買嘅。咁其實咧呢個就係 MoMA 嘅啲 merch 嚟㗎。MoMA 即係Modern Art of Museum 嗰啲嘅 merch 啊 ，Museum of Modern Art 啊。咁咧其實呢件其實佢係即係畫到最簡單咁表現緊唔同梵高啊、阿文西啊、阿莫奈啊、畢加索啊、達利啊，即係總之最大名嗰堆，即係叫係比較出名啲啦，當代。跟住然後畫得比較 cute 咁樣，咁同埋呢件好似係91年嘅，係啊1991咁啊，即係翻小弟嘅生日年份，同埋呢件最主要係啊，所以嗰時我見到即刻買得啦。係啊，因為同埋原先我都有一件。但係我原先嗰件係因為嗰時有機會咁啱去美國，即係去行個廟市林見到呢 exactly 呢件嘅。但係其實嗰時我應該係早5-6年前啦，即係總之好近代嘅 reprint 嚟嘅。哦，即係你本身我本身有㗎，跟住但係以前我乜撚都賣㗎嘛。我以前自己著賣撚咗自己。係中意都照賣㗎嘛。嗰時有時冇貨賣，我又賣自己啲衫咁樣。咁嗰件賣咗之後就一路其實。即係有啲好似有啲嘢情意結，係啦，咁跟住嗰次喺你嗰度一見到即刻俾錢。係啊，佢真係冇諗過，我記得。冇諗過，一睇佢識嘢㗎，我一睇佢識㗎，佢買過一次啦嘛，佢。係啊，佢知㗎佢。仲要兜個圈，跟住無啦，我嗰件原先都唔係 vintage 嘅，兜個圈無啦變咗 vintage。雖然冇得聽，即係冇個聽。睇。自著係冇。佢有時同佢吹水咧，跟住佢成日會講咗好多咧係，原來佢個裏面個 pocket 收埋好多嘢嘅咁樣㗎。呢件我好撚中意。因為佢上面 artist 我好多都好撚中意，其實個個都中意嘅。係。即係好難，因為我好中意 Jason Pollock 啦，我好中意，即係其實個個都中意 Rothko、Andy Warhol。唔識。佢畫嗰啲咧好多潑墨，勁多潑墨，爆多潑墨嘅。一見到嗰幅畫你就知邊個。
係啊，佢基本上呢度個個我係有一條友唔係好識嘅，但係其實基本上大部分。邊個你係唔識？呢個唔係好肯定咯。唔識㗎。呢個這個唔識啊。這個唔識。呢個話成個晴天娃娃咁樣樣咯，我唔識。呢個就記得。Randy 嗰個翻去學下35個字英文字冇咁緊滯喎，屌你！係啊。呢個就第二件，我第一個。第一件係呢個。係啦，show 咗錢啦，最後一件。阿星嘅第一件。我嘅第一件啦。好。跟住就到傑仔。唔係你 show 曬5件先。唔係佢話打橫。車輪咁，車輪每人一件咁樣。哦，OK。咁等件事冇咁。哦，車輪啊。係啊，車輪啦，打車輪咯，我哋。OK。車輪咁我就。每人一件到佢啊。講下呢件先啦，講下呢件先啦。好似好猛喎！你好似好勁，係咯。唔係我嗰啲好渣嘅，就嗰啲全部咩 USA 嘅啫嘛。收皮啊！你嗰啲好渣點？嗱呢件 Yo Man。我跟住 Moses。Yeah，跟住 Moses。其實呢件係我上年買㗎。上年買㗎。係啊，個 condition 係 fucking great 啊！呢個係個 condition 係好好啊 ，feel 下咧 ，let's feel。幾好喎，有 backprint 添喎。因為呢件咧點解？即係我特登攞嚟今日咧，其實本身揀5件 T 啊，係好撚難揀。係。因為究竟係揀 music 啊、movie 啊、sport 啊，好撚難揀。呢件咧點解咁經典咧？其實呢件我喺美姿買嘅。係。其實我哋第一集講咗美姿啊嘛。啊。試一下，你哋估下呢件 T 喺美姿賣幾多錢？邊間？灣仔。嗱個 label 係。難估啊，美姿。個 label 我唔識講，但係呢個係成件㗎，呢個都。同埋我買翻嚟嘅時候咧，唔係咁嘅呢度，係我着到咁啊。因為我好少洗㗎，我講咗我中意着件底衫喺裏面打底再着㗎嘛，所以我好少洗嗰啲 T 恤，所以呢個位唔使理佢。但係個 condition 係好癲嘅，即係佢啲色啊。掛起㗎。佢咪喺嗰個圓圈嗰個，即係你呢個圓圈嘅。OK，咪好撚多。唔係你知長有㗎嘛？長冇唔係長嘅，佢應該酒樓嘅。眼啦，佢咁講得係。耶！好明顯係酒樓眼啦。其實呢個咧91年。耶！唔估算啦，唔好估啦呢個。呢個佢係好似係50蚊3件嗰個㗎。你話是嗦嘢嗦錯咗？唔係呢個美姿。啊美姿灣仔美姿。灣仔嗰個咩春園街定係？已經好近 Evergreen 嗰頭。耶！所以呢個係特登帶嚟俾大家睇咧，係呢個世界係好撚有希望嘅。2025即刻上去啊！我擺緊晒 IG story，因為我嗰一日買呢件 T 嘅時候咧，佢係真係有料。葉經理果然。我哋就要做呢啲啊！你都平時。好撚黐線。我好中意㗎呢件衫。咁我想問50蚊3件，你另外嗰2件有冇買到咧？呢度俾50蚊我算啦。喂，即係50蚊走，即係你唔係俾咗10蚊咁樣。另外嗰2件咧，仲撚癲其實。我冇攞，我今日冇拎過嚟，因為冇諗到。但係我嗰時應該拍片啊嘛，應該即刻拍咯。我影咗 IG story，唔係冇爆唔到我。50蚊即係6蚊美金喎，唔使8蚊啫喎。8蚊美金。我諗加2個0都得啊。係啊。美金啊！黐線啊！呢件係。都貴㗎。哇！好撚癲啊！咁。即刻唔想 show 自己嗰啲。呢件係講價錢㗎嘛，係咯，佢無啦開價。呢件係91年跟住 Roses 啦，跟住嗰啲英文嗰啲唔好問我啦，要成日話嘅啫，我都係。好似 CV 咁，最緊要喺美姿50蚊3件。係咯，但係一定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幾 push 大家去執嘢咯，即係如果你中意呢個 culture，呢個 culture 你係要去執嘢㗎，因為其實玩呢個 game，你哋開鋪頭啦，你哋梗係即係咁樣做生意啦。但係我哋唔係開鋪頭，我哋或者有啲offline 嘅觀眾，佢哋都係 resell 㗎嘛，就係要出去抄嘢咯。其實就係要出去抄嘢。Even 呢件衫講真，其實 brand 即係跟住 Roses 啊、Metallica 啊，或者一啲brand 嗰即係夾 band 嗰啲嘢啦，即係唔係 hip hop 啦。其實依家都唔係話好即係好犀利噶嘛，好多都係 hip hop 為主噶嘛。咁但係我就覺得唔關事嘅，我覺得就係取決自己個心態。你中意呢啲嘢，大碼、中碼、細碼都係咁着嘅啫。Depends on 你嗰日個衫係乜嘢嘅啫。所以呢件係我其中一件，即係今日想帶嚟 show 俾大家睇5件
T 恤一個比較經典咯，即係50蚊3件，其中一件咁樣嘅嘢。要拍手，真係黐線，真係黐 Let's check it out，未知一定要。2025年。係啊，我準備上年嘅係上年嘅事嚟嘅。好撚。咁就呢件就係咁樣啦。另外仲有2件嘅，另外嗰2件一件係 Hello Kitty， 另外一件係哥斯拉咁樣嘅。但係嗰2件都好撚黐線。我之後 show， 我之後放翻上呢度。我之後放翻嗰2件都好撚黐線嘅。咁就第2件係呢件。你最黐線。跟咩？我哋嗰3件都唔夠你咁黐線。我演繹得懶係嗰隻啫。喂，唔係屌你5萬蚊3件咯！5萬蚊3件點估啊，大佬？5萬蚊3件，5萬蚊件都估唔到。係咯，5萬蚊件都估唔到。佢係唔係佢啲 T 恤真係50蚊3件？係啊。我題外話想問，美姿係咪得灣仔有 T 恤㗎？唔係，其實周圍都有嘅。間間都有。但係就真係去到嗰日就遇到呢一個嘢咯。OK，Angus 跟住 Angus 第一件係咩？我第一件咧唔係啲咩 vintage 嘢嚟嘅，但係好個人嘅嘢嚟嘅。呢件係 Paramore 我最中意嘅 band， 影響好深嘅一隊 band。咁呢件衫就係我嗰陣時17年去喺美國睇演唱會自己買嘅。喂，真係演唱會定係演唱會嚟嘅？即係佢自己嘅全程。係啊，佢哋自己嘅係咯，自己搞嘅演唱會咯。EDT 我都中意。係啊，真係 tour T 咯，你見到即係我哋 vintage 就叫 tour T 咯。點解叫 tour T 就係通常嗰邊搞音樂會、搞演唱會，走晒 tour 嘅，即係可能唔同州份都會搞一次咁樣。咁係咯，你見到好多唔同日子就喺唔同州咯。呢條 tour T 呢件我自己珍藏，一次睇佢演唱會嗰時買。係啦。不過一次都冇着過。竟然啊！唔捨得着啊！竟然啊！哇！竟然會唔捨得着？我有呢啲表起㗎，對我嚟講。OK。人嘈嘅方法唔同咯。如果有一日佢嚟香港，攞啲件 T 俾佢簽。一定啊！攞件 T 俾佢簽。我好撚多件俾佢簽嘅，如果。攞件 T。一定簽呢啲。如果真係去到嗰個中意嗰個地步嘅話。不過冇，我諗佢哋好細啊！嚟香港嗰個機會好微。其他國家咯，亞洲嗰啲大嘅不過。亞洲其他國家有機會。係咁咯。OK。cool。有咁喂，呢個翻去 check 翻先 ，check 翻1-2首歌，跟住攝落嚟呢度俾大家 feel 下佢係咩音樂嚟嘅。Tour T。好。好啦，又到翻我啦。既然大家啱啱都係講音樂嘅，咁我都係一件。其實我今日咁啱拎親係得你係，我第一件都係 vintage 呢件就嚴格嚟講唔算係 vintage。呢件係都叫依家嘅 band 啦，叫 Turnstile。我知啊，呢個。你有冇聽過？有佢哋最近攞晒 Grammy 有成，但係呢個就係佢哋個鼓手啦。跟住其實佢呢個 print 咧係似有冇山加特？山加特有個 T 啊，或者佢哋以前有即係好多呢個 format 咧嘅。band T 啊出過，我唔知喎，山加頓呢個要翻去 check 翻喎，真係要。遲啲我再可以，我有相嘅，因為嗰件我都有件類似，所以我可以擺翻嚟。山加頓呢個 check 翻先。我有件山加頓係又係咁上下樣嘅，跟住好撚舒服啊！跟住呢件其實本身呢件，因為我帶得嚟嗰啲通常呢都係我唔捨得買嗰啲，呢件其實 suppose 係嗰個人唔買嘅。但係咁啱佢出咗去類似食支煙定唔知點嗰啲啦，跟住咁佢老婆喺度睇鋪逼佢買，跟住我就講件幾錢，跟住佢嘅老婆又唔知點解，跟住有呢個 feel 啊，有我知啊，即係佢諗住佢真係掛牆㗎咋，跟住掛喺度唔諗住賣嘅，因為呢件都幾早期，即係算係佢哋隊 band 頗早嘅，佢應該12、13嗰啲，5年16年。呢個證明你係好中意啊！我好撚中意啊！因為嗰個出發點話行開咗先問嗰件。唔係，我擺都明知佢唔賣㗎啦。我唔知正，我唔知佢唔賣嘅。我嗱呢個我補充翻先，我唔知佢係啊。佢咁我諗住你間鋪頭所有嘢都賣㗎嘛。咁點知佢即係應該食完支煙翻入嚟，跟住嗰時已經達成咗交易，握完手啦。咁佢老婆搞嘅成。係啦，類似啦。跟住佢就哎呀死啦！呢件我唔想買。跟住但係已經。俾晒錢，我試過都冇下次㗎。佢老婆買咗200，佢老公翻嚟話：嗰件800啦。
佢800㗎，你收200啊？係。我試過無限次佢類似係都已經開貴咗，我諗都冇諗，我要咁樣咯。咪但係咁噶咯買嘢。係啦，所以呢件點解買嘢係咁㗎？睇時機。係啊，同埋呢件 Turnstile 嚴格嚟講，因為佢哋今年好似係今年啊，今年隻新 album 贏咗 Grammy。咁其實我中意佢哋以前嗰啲。但未攞你已經好撚中意㗎啦，你話？哦，係啊，上早幾隻碟喎，其實我最中意早期啲碟嘅。但係之前我都周圍同啲 friend 講話，哇！佢啲歌好撚好聽，快啲聽啦。但係新嗰隻我又唔係好撚中意，即係都聽，但係冇，我都有買，但係冇以前嗰啲聽咁多。以前我聽好多。我都有聽啊。我覺得依件 T 個 print 幾舒服喎，即係好易着啊，唔使下下咁撚爆啊。靚㗎呢件，係啊，唔使下下咁撚爆呢件我都成日着。個 T 幾舒服啊，係啊。同埋其實呢隻色襯落啲 T 係好撚靚。啊 OK 喎，呢件。係啦，屌呢個灰色嗰個質地一望落去已經真係好撚舒服嗰啲。因為我之前都成日同啲 friend 成日講 Turnstile 快啲聽啦，快啲聽啦，幾好聽嘅。我有聽嘅，但係我未必。你可能佢哋早期嗰啲咧就 Request Live 係嘛？係啊，佢聽 Paramore 係啊，我有聽過。Paramore 聽開嗰啲人可能唔係 exactly 一睇。不過 whatever，總之呢件又係有啲古仔啦。總之又係唔應該喺我手，但係出現咗喺我手。Yeah。喂，呢啲真係中意啊！呢啲真係中意。咁啊係50蚊都有嘅時間，有咩冇啊？但係我真係中意嘅嗰件。呢件係啊，佢仲要 full pin 咁樣。解中嘅。好，喂，到翻嚟。到 OK。跟住我都呢件先啦。呢件一定知啦，大家我相信。係呢件一定知啦。呢件其實第一集咧都講過話，即係 Carousell 啊嘛，記唔記得啊？即係 Carousell，跟住我有個 story 就係個 friend 買啊嘛。呢件 T 我印象咧，其實最先咧係 HMV 先有得買嘅，即係 Jackass 嘅 T-shirt，即係 HMV 係 carry 一啲有一個 area 係全部 T-shirt 啊，冇嗰啲未有㗎，最初頭係 T-shirt 嘅啫。咁跟住後尾就有海報 Jackass。都應該都海報唔記得咗，T-shirt 咯，但係帽啊、環保袋啊或者啲 souvenir 之後咧就係好厚噶啦，但係最前期咧就淨係 T-shirt 嘅啫，咁跟住後尾就 Jackass 啦，跟住真係哇諗起呢件嘢真係 MTV 啊呢啲係啊諗起係啊佢唔知係咪因為 carry MTV 啲嘢。所以嗰陣時HMV 係好多你當套戲係 MTV 出錢咁啊，跟住咧呢個即係其實 story 都講咗㗎啦。上次第一集就係話我見到呢件 T，佢又成日有人有得買，咁好似賣100蚊咁樣嘅。係要。咁我就同佢講話，我又係50蚊，50蚊，我買開50蚊衫。我又同佢講話喂。50啦，係啦，50得啦。跟住嗰條係冇撚覆鳩我㗎。如果你今日有聽翻我哋呢個節目，你揾到我嘅，你留言，我私人寫一嚿水俾你。屌你諗我私人寫一嚿水俾你。幾耐之前啊？呢個因為呢個其實係應該4-5年前啦。因為我。即係我哋都會報㗎嘛，即係周圍香港有機會報到嘅，我哋都會報㗎嘛。我就報翻呢個，咁咪遇到佢，咁就我太撚低啦個價開得，咁個賣家梗係唔騷鳩我啦。後尾咧就要 shout out Elton 啦，係啦 ，Freedom 金啦 ，Instagram 我放翻嚟。阿 Elton 咧就聽完我話，即係人哋買100蚊，你叫人哋50咁樣嘅。點知咧，阿 Elton 咧就同呢個人買咗呢件衫，跟住就喺我生日嗰時送咗俾我。咁所以呢一個咧，即係好撚，即係禮物嚟嘅故事啊！即係個好嗰啲叫咩？即係好有個重要性啊！好 warm 啊！係啊，即係呢個我就唔會賣㗎啦。呢個係唔會賣，會着，會成日着，會 show 嘅。我成日着緊呢件衫都，咁就呢個係我即係其實今日我哋揀5件啊嘛，但係10大咯。如果我自己嘅話10大咯，因為個故事性好高啊。因為我最好嘅朋友，跟住我咁樣搞一大輪。因為咧仲有講漏咗少少。呢條我話50，佢唔騷我啊嘛。跟住我話60啊、70啊、80啊，一路都唔撚騷鳩。
最中意就係佢咁樣。就係冇。我最撚中意你就係咁撚樣，你唔撚實騷鳩我就係中意你唔撚咁樣。respect。然後我朋友買咗俾我，所以如果真係你有睇到我哋今集呢一個節目，你知道咗呢件 T 係咁樣喎，我另外俾翻100蚊你。唔係啲錢，喂真係錢都緊要啦。緊要。但係哇 fuck 嘅呢個好 warm 啊成件事，即係我即刻諗起。傾翻佢一嚿水。係啊，我即刻諗翻起 Elton，所以呢個係我今日 share 第二件我都非常好中意嘅 T 恤。係啊，我成日着緊呢件。Jackass the Movie 應該係第一部。呢個第一集，呢個係第一集。以前細個睇佢直頭係連條 Dickies 都剪埋短㗎。Welcome to Jackass，I'm Johnny Knoxville 咁樣㗎嘛，咪剪撚咗嗰個嘢㗎嘛。細個真係跟㗎，真係好撚戇鳩㗎，好撚怪，覺得哇條 Dickies 掉撚腳咗喎，會唔會好怪？但係模仿中意個 culture 就係咁樣咯，就係想扮佢咯。正㗎。so 有隻牙都甩埋㗎。第二件呢個真係。其實佢仲有一件係車仔紅色嘅，即係佢嗰架購物籃車咧。其實嗰件我有喺度㗎，但係轉頭我就 share 下點解嗰件我冇攞上嚟，因為嗰件係改咗㗎，就係咁樣啦。呢個第二件，OK，精彩。Angus 到你，下一個到我呢件咧，唔好意思啊，又係關 Paramore 事，因為我真係太中意。咁搞嚟搞去都係 Paramore，因為即係如果你問我最唔捨得抌，全部都淨係 Paramore 嘅啫，對我嚟講。咁呢個就係你見到佢 fans 嘅真係鞋嗰個牌子。咁喺06年嘅時候，就係搞咗一個 Warped Tour，就成班後生嘅 band 嗰陣時就好興 punk rock 嘅，好多 punk rock band。咁 Paramore 就係其中一隊。咁佢亦都係第一年 headline 嗰一個 Warped Tour。06年係咪即係 Green Day 嗰啲啊？我想問下。Blink 182嗰啲係嘛？我相信。Blink 就再前啲㗎啦。再前啲。係啊，咁係咯，咁呢一件就係其中佢哋嗰個 tour 第一個 headline 嘅 tour 嘅嗰件 tour T 咯。第一個 tour T。係啊，咁但係我想講，即係對我嚟講最特別都唔係呢一個 print 咯，係我呢件應該係我覺得我着得最靚嘅黑色洗水咯。因為其實好多我唔知你知唔知咧，即係唔知觀眾知唔知着即係好多黑色 T 咧，着得多、洗得多、曬得多係會變色嘅。係啊。咁你見到其實本身咧，我攞佢翻嚟嘅時候係即係呢隻黑色。係呢隻黑色嚟㗎。嚇！係啊。咁但係好多咯，真係。你自己着到咁樣？着到變灰色咁咯。係啊。咁即係對我嚟講就係即係我自己好我自己嘅嘢咯，即係冇人有同。好撚臭應該。香嘅，有洗過嘅，洗過先攞嚟嘅。唔係講笑，你唔使 T 恤啊，佢有洗㗎。係啊，因為件件都洗。但真係好撚啲喎，着撚到咁，好撚難着到咁啊。係啊，咁洗得多。係啊，咁我哋都去睇一睇。洗得多嘢。着完之後洗咗去曬咯。你係咪曬衫？冇啊，你乾衣機。真係洗嘅咋。但係你晾室內㗎，室內。咁你如果你室內洗，唔怪之係純粹飛咯，唔係新飛嗰隻。係啊。OK。所以係好。因為如果新飛嘅話係偏會，我唔識。總之唔係呢隻色嘅，係黃啲嘅，佢哋會橙地。係啊，我會係咁洗 T，但係我一樣嘢一定唔做嘅就係曬 T 咯，即係我唔會攞去曬。我好撚中意曬先。曬。睇咩咯？但係我一般咗冇得曬啫。但係如果我有得曬咧，我啲 T 恤我就咁又會曬鳩幾日。我有件 T 恤我曬嗰時過幾日。即係跟住就勁新飛到撲街，好撚中意。我直接開個。你教我有成個 T 恤曬喎。唔撚使㗎，你將件 T 恤即係碎啲啊，將件 T 恤啪咁樣擺喺地下，由佢曬鳩一個月啦。之後你就有啲好撚奇怪嘅痕㗎。係啊。即係其實咧，你記唔記得你嗰堆？明啊！即係純粹想令到佢個色退。你記唔記得咧？你有時有啲衫你摺衫㗎嘛，你摺得好撚靚㗎嘛，你咪一磚磚咁樣搭起晒，跟住咧有嗰條痕嘅。其實就係因為你長期呢度對外啊嘛，你呢度淨係突咗呢度，咁咪又成日嗰條界出。你唔買衣櫃㗎嘛？我冇衣櫃㗎，我係嗰啲。佢摺得好撚靚，因為佢啲 T 恤係摺得。唔係我嗰個潔癖嚟嘅。佢專業潔癖。專業摺得好撚柒靚，即係一個 block 咁樣。係啊，一曬就會有嗰個問題。即係你嗰條痕就係，所以我有得閒啲 T 我會錫佢，我會得人養佢出嚟咁樣咯。但係我通常個零2個月我就要執一次㗎啦，成個。唔使嘅。唔使。
係潔癖，但係唔使嘅。大啲唔使，好少洗。聽落佢有啲道理，潔癖但係唔洗衫。真係唔使，即係佢潔癖好 specific 嗰一樣。冇乜點洗。咁你幾耐買一次洗衣液啊？係咪唔需要㗎？其實你褲唔係因為咧，我個朋友咧，佢係做嗰啲專業洗衫。係。咁通常我去到啲好勁嗰啲衫咧，咁我就直接掉俾佢幫我搞㗎啦。即係你屋企冇。咁但係佢冇收我錢㗎。你有冇洗衣機？我有，但係我唔會㗎，我唔會咁樣一鳩掉件衫落去，我唔會㗎，我一定唔會。哎呀死！係啊，我一定唔會㗎，因為我知道嗰個價值啊嘛。係啊，同埋我試過洗過一次，成件衫閪撚咗啊，所以我就唔會。佢唔係染啊，佢係嗰啲。洗到歪撚咗。佢唔係，佢係嗰次係佢有一紮衫係會甩色嘅，佢甩撚咗落我嗰度，跟住連埋佢個拉鏈咧就勾撚爛埋啲衫。咁嗰次嘅話好攻擊性喎，你嗰次係直頭係行撚緊衰運嘅，應該係行撚緊衰運嘅，所以有一個咁嘅經驗，但係都唔關事嘅，但係嗰一次嗰件衫咁樣啦，但係之後我對於我一啲貴嘅衫咧，我都會係一係手洗，一係就咁曬下佢就算數，一係就咁吹下佢，又或者就着件背心打底咯。咁如果真係有好多着得好多次，或者即係唔撚得啦，BBQ 咁樣嗰啲臭咗啦，咁我就會揾個 friend 幫拖咯，因為哇你着到好似 T 恤好似牛仔褲咁，我錫㗎，你哋我都錫㗎，我自啲嘢我好錫㗎，我好錫你哋㗎，真係好想錫你哋，我屌你超我哋都唔使㗎，唔使洗㗎，唔使洗㗎。OK，有，好嘢，好撚犀利，勁啊傑傾你，阿 Sam 講阿 Sam，第三件，又到翻我，第三件係咪？第三日到佢啦嘛，係咪應該？第三件，即係第三彎啦。好啦，咁呢件就係。好撚憎呢件，好撚憎咁。好撚憎，我死都唔肯賣。當年我死都唔肯啊！屌，我死都唔肯賣俾傑經理嘅 T 恤係咪啊？唔買係應該嘅。我唔買係應該，真係唔係我借嚟着就可以。好研究下咯呢個。唔係我着唔到嘅呢件。好撚型啊呢件。呢件。What the fuck？呢件我中意 AI 㗎嘛，但係呢件都對我有啲紀念價值嘅，即係或者對 Palm Tree Office，因為算。我哋比較早期我即係算係我初入行嗰啲年代嘅產品嘅一個好勁嘅 product 咯。入咗翻嚟之後，知道自己唔撚會賣嗰啲，即係其實佢又唔係話真係好撚勁。可以問少少嘢？都勁。呢件衫係散入翻嚟啊，還是開 bell 開到嚟？散入翻嚟。散入翻嚟，OK。我自己認為啊，即係vintage，即係呢樣嘢呢。我應該係入咗行5-6年啦，即係真係叫好投入咁去做。係。其實呢5-6年嘅轉變係好大嘅。嗯。即係我啱啱就喺個轉變嗰個 period。佢陪住你啊？佢係啊，呢件嘢都好撚癲㗎，即係有機會再講啦。總之我自己好中意 Iverson 啦。咁呢個係嗰啲 Pro Player 系列嘅一件 T 恤，但係咧我着唔到，我自己着過。着到好似 XL 呢個好似係。呢個好似 XL 嚟。着唔到。XL 我得喎，其實。着我唔賣啦呢件，應該唔買。因為其實係我都唔知賣幾錢，即係都係事實嚟嘅。係同埋即係我賣咗我冇可能揾得翻嘅時候，我就唔想。其實我覺得照 price 取199999咯。咁如果人要照199999咁就算啦。即係喺度俾人睇下算咯。有機會嘅，即係如果到我有一日決定要放走佢，我都會放走嘅。但係打俾你。好撚型啊！呢件完全係。我上網嗰時。佢呢件交代晒啊！呢件真係交代晒。好撚型。我有條褲同有對鞋 ready 㗎啦。我有條76人嘅褲同埋對 AI 鞋 ready 咗㗎啦。呢對已經係 AI 嚟㗎啦。我呢對全白50週年啊！係啊。我題外話我呢對鞋其實我自己好中意。你着咩 size 啊？我着8半嘅。我要攞嗰對鞋俾你。交換咁。唔使交。唔使。我依家少打波，唔係我以前都中意着呢對打波。我屌你個閪，好撚型啊！呢件真，屌你！呢對就係。好撚型啊！我中意啊！呢對嗰時呢件你嗰時見到你都係咁問，係話買啊！我都話呢件真係唔得。我記得嗰時我專登拎俾你睇㗎嘛。其實我知你中意。其實我想問下，其實如果呢個 label 嚟講咧，呢件衫係唔撚勁嘅，但係就係個 print 勁。
其實咧有時啲嘢係咁樣樣嘅。呢件咧個 printer 先係啊，因為好上網揾比較少黑色嘅，因為就算佢哋揾到呢個年份都比較少，仲加大，所以呢件對於我嚟講係即係算係我一路會揸撚住唔撚捨得賣嘅嘢咯。都係真係唔啱着，我唔啱着，因為呢個佢啱着，着，勁啱啊呢件。鬼佬 XL 啊呢個係。勁啦啱，我有條鏈襯㗎啦已經。係我知啊，你翻去就等3字。唔係啲 accessory 咯，所以普通，哇真係好正，真係好有型啊！其實如果佢係大碼咧，中碼我會着，但係因為係加大碼咧，着完之後我成個小矮人。其實你得㗎加大碼。唔係啊，着完之後咧着到，但係我依家唔中意着啲衫咁大件。喂，sorry，我想咩？我想呢個咧俾大家望下係嗱，有呢個 Pro Player 個 logo 喺個手袖度㗎。係其實仲要 single，即係可能呢度睇唔到啦，費事。係啊，仲要 single stitch 嚟㗎。要講啊呢啲，因為有啲我撚鳩鳩，因為其實而家好撚多嗱我想問下呢個印法係叫做絲網啊嘛。係 screen print 嚟嘅，CMYK 嘅 screen print 咯。screen 嚟嘅呢個係。screen print 嚟嘅，即係絲印嘅。因為其實即係佢哋其實通常做幾樣嘅啫嘛 ，DTG 或者即係我哋依家2000幾年，2026年。咁好多係直叫大陸嘅叫直噴咯，直噴，即係你當你有部機腦直噴，直接噴上無腦直噴啊，無腦噴，唔撚識腦。其實佢用電腦噴同呢啲叫 CMYK 絲印咯，即係但係佢呢個好撚癲，呢個可能都唔係 CMYK 添，我都唔想知。因為點解我頭先想講呢個？我想講呢個問題咧，因為而家太多啲人嗰啲人像 T 咧，佢係 digital 啊，咁大家其實。買嗰人啊，即係唔關買嗰人有問題事嘅，絕對唔係話佢戇鳩仔啊，唔係啊，只不過係我中意揸歌咁我咪買揸歌咯，Ja Morant咁樣呢個 T-shirt 啦。我明你講咩啫。Digital 同絲網嗰個最大個分別就係個質感，同埋個 last 個時間係有分別嘅。因為呢個咧，真心啊，兩件衫 Digital 同呢個絲網印咧，大家互相洗20次，會有 digital 係會蒙撚晒㗎，蒙好多。但係呢個咧，我覺得佢都會碎嘅。但係所謂嘅碎咧，佢只不過係裂啊，或者某啲位真係當時食個墨水食得唔夠實淨，咁佢先會裂得好誇張，或者會。其實因為一定會裂嘅，絲印咧其實佢嚴格嚟講佢係你上面有層漿咁樣啦，咁你嚴格嚟講纖維係有窿噶嘛，即係你件衫係全部織出嚟，咁你一定有好多一行噶嘛，咁一定有爛。而家都有㗎。係啊，你見到嘅，咁其實佢個處理其實係將個成個 graphic 啦 half 通咗先。其實頭先我話呢個係 CMYK， 呢個隨時都未必係 CMYK。呢度依橛已經好明顯啦。呢個其實佢應該係我諗4-5隻色嘅絲印。CMYK 我想。佢應該唔係 CMYK 即係如果4隻色咁啊。係啦，即係咧其實嗱呢個世界其實分有兩係啦 RGB 同 CMYK 啦 ，RGB 就係好似啲 mon 啊，譬如我哋手機睇到嘅嘢啊，iPad 啊、電腦啊。全部佢哋 read 嘅 format 咧叫 RGB，咁嗰隻色我就唔撚記得㗎啦。咁總之咧，全部 mon 睇嘅嘢咧都係用 RGB，或者有冇見過依家有啲電腦打機嗰啲燈啊？嗰啲即係嗰啲電腦咧，咪可以轉座台嗰啲。係啦，座台嗰啲佢轉到5顏6色都得㗎嘛。嗰啲 LED 燈啊，佢哋嗰啲行就叫 RGB。氣氛燈嗰啲。係啦，佢哋嗰啲行嗰啲色，即係 RGB 你當係一個睇顏色嘅方法啦。咁佢哋總之全部燈膽啊、mon 啊發出嚟嗰啲咧。個 format 就叫 RGB 嘅，我哋手機睇嗰啲，咁到你部屋企咪有嗰啲 printer 嘅，你嗰啲墨水咧，其實你有時如果你留意下，佢會有4條 track 㗎，四條 track 嘅，咁就係 CMYK 啦。即係簡單嚟講，你將 CMYK 砌翻，得閒留意下，要留意下。我留意下埋，我唔知我中意。呢件 T 恤幾錢啊咁？唔賣，翻屋企乘機，翻屋企乘消息啦。乘機。好，咁我哋下次再講 CMYK。喂，呢件 T 咧，希望有一日 pop up 要 show 出嚟呢個。其實 show 出嚟有時有啲尷尬就係有時有啲衫咧，即係 show 唔出嚟又唔賣咁樣。唔賣仲賣。趁你去廁所嗰時。唔
唔係係啦，好危險啊！呢啲冇撚咗，係咪誒？梗去廁所。冇呢啲係啊，所以呢嘢係咪賣㗎？呢件跟住50蚊，我賣開50蚊3件又係。黐撚線。OK，到我繼續。到傑仔嘅3件。跟住，其實我呢個我想一 show 係 show 2件嘅呢個，因為呢2件係同一個 story 嚟㗎，係可以係話，即係呢個其實你應該唔知係乜撚嘢嚟。我唔太肯定係咩嚟。就 B52 喎，大佬。係咩嚟？係啊。呢對嘢咧係，唉，我都唔識，我諗點講咧應該。band 嚟嘅，唔係 band 嚟嘅。佢，哇！我真係唔識講添，死啦！我應該點講咧？嗱，應該咁講啦。我初呢2件衫都係未話試買嘅，呢兩件，哇！呢兩件都係啲好撚舊嘅，真係。呢個1982啦，呢個後面1982啦，1982啦。咁當其時咧，啱啱我記得係去美華士做嘢嘅時候咧，嗰陣時係興好多貓鬚牛仔褲501 505 517都未嘅，因為517係少少 bootcut 㗎啦，去到都未嘅。但係咧就偏偏我個 friend 即係佢都比較獨特啊！人哋着501，我係要着517。即係人哋係要着奶啊嘛，我就要着窄。咁我又好 friend，我又會成日跟住佢，跟住後尾我就跟咗去玩呢個 film，然後就入咗呢件 T。當其時買呢件 T 嘅時候咧，我係唔撚識嘅，真心我完全唔撚知乜撚嘢，係純粹覺得哇好撚窄一件窄身 T， 着條517 boot cut， 着對Converse 咁樣。咁當其時全部都係咁樣着㗎嘛，即係Mick Jagger 咁。係咩嚟㗎？呢個我唔知喎，即係嗰個。Mick Jagger 唱歌嗰首咧。唔緊要，繼續。哦，係啊，我唔知喎。即係又係咁喎。咯，即係你當都係差唔多。係啊，嗰陣時00都唔係0啦，應該13我諗應該係1213啩，我諗咁上下啦。咁就興個 style 嘅，咁我就買呢件 T。咁其實呢件 T 係唔撚關事啦。後尾去到我唔係0幾啦，去到1幾㗎啦，我諗17、18咁上下㗎啦。有個 friend 咧就話：喂，傑仔，我哋有條新橋啊，每人10皮嘢，開個龍蝦檔、龍蝦包檔咁樣。咁乜撚嘢龍蝦包檔啊？跟住佢就俾呢一個 band，呢一隊 band。We were at a party. The dear love fell in the game. Someone reached in and grabbed it. What a rock, love the job. 跟住我聽完嗰個歌詞係，跟住後面之後話哇，點解你會揀到呢個歌嘅？你知邊個啊？我話 LMF 哥大飛哥，佢話係啊，佢個朋友嚟啊嘛。咁我同佢講話我哋咁諗住開個龍蝦包店啊咁樣。大飛哥就介紹咗《Lock Roster》呢首歌俾嗰個 friend 聽，嗰個 friend 就介紹咗俾我聽，跟住好撚中意，嗰個 friend 送咗呢一隻黑膠俾我，我係翻屋企揾翻呢件 T 恤出嚟。OK。跟住我 what the fuck？ 呢個真係我都唔識講，呢個其實純粹係即係情意結啊，係唔知係咪情意結定係啲緣分嘢啦，有古仔咯，係唔關大飛哥事嘅，即係同我係唔關嘅。我個關事係純粹我係都關嘅。唔係佢個係啊個 story 係啦，因為個 friend 令到我知道呢件 T 啦，當然我冇掉到啦，當時都咁令到我覺得呢件 T 嗰個價值好似突然間高咗好多，好似好係啊好舊㗎。呢件應該都有啲價值。佢7幾㗎，係啊，呢個係佢第一隻碟嚟㗎。佢啲黑膠我幾隻㗎啦已經，係啊，我後尾跟翻晒佢啲黑膠幾隻嘅，跟住即係好淵源咯。同埋佢呢個歌我到今日都仲聽緊嘅，因為嗰首歌係幾撚 high 㗎，即係幾80㗎，係啊，我會 send 出嚟㗎。所以就，但係佢哋個樣你就我諗唔好再喺 YouTube 度睇，我驚你瞓唔撚着㗎嘛。唔係幾好睇啊！繼續。係啊，所以就呢個係我另一件都真係好中意，唔捨得放，同埋
我喺屋企。你仲有 tag 添喎？有啊，真係有啊，仲有㗎。我係呢啲洗甩晒色㗎。你哋 feel 下。甩晒色㗎。即係我都仲會係喺屋企掛出嚟 display 嘅間中。應該係輕水。係啊，當我換 display， 即係好似呢度後面嘅時候，呢件係其中一件我都常掛上去嘅衫嚟㗎。呢件係因為一掛就諗起個 friend。呢啲80年代嘅 band 一定好貴，即係仲要再早啲。係啊，依個我就唔記得啦，同埋唔使 search 啦，肯定好撚貴㗎。好彩真係而家個身形都仲着到。OK。係啊。到啦，梗係。跟住喂，我索性講埋第二件啦。好啊。我再繼續去啦。跟住就係呢件啦。其實呢件係唔關事㗎。Jimmy Cliff。呢件係完全唔係話咩好出名啊，唔係話啲咩嘢啊咁樣嘅。但係呢件點解咁即係我會攞嚟做呢5件其中一件咧？喺啱啱即係做美華士嘅時候，啱啱接觸古着，全世界都係㗎啦。我相信牛角 T 呢隻同埋嗰啲 Ranger T， 即係個圍邊係啦緊㗎啦，因為木村一條501，一對 Red Wing， 一件牛角 T 或者一件 Ranger T， 細 size 嘅。緊嘅，咁就係當年嘅最 signature 㗎啦。基本上你咁樣着喺條街度都係最型㗎啦，都係最撚型㗎啦，咁呢件嘢咧就係其實你見到佢個 size 係 medium 㗎嘛，個 size 係 medium 啊，但係其實係改晒㗎啦，改到窄晒㗎啦，即係改咗 T 改到窄晒㗎，見啦。即係追翻嗰個型。因為嗰陣時真係有眼不識泰山啦，唔知道估唔到原來20年後嗱，全部改曬。你自己攞去改嘅？攞去改㗎。我有好多 T 係改晒㗎啦，已經。你應該有見過好多 T 都係改咗。短啲咯。好多都係改咗。因為當時玩過呢個 culture 嘅時候咧，即係唔知頭唔知路啦，覺得就係出嚟。紮身 Levi's Red Wing 咪嗰件事咯咁樣，咁所以嗰陣時買嘅所有 T 咧都會攞去改嘅。不過唔緊要，其實佢本身都窄嘅呢個，你對嗰個年代都即係都係偏窄嘅。少啲，但係呢個位都係闊嘅。但係呢件好個袖好筒㗎嘛。係啊，你例如你見呢件個格拉底弧啊，即係個格拉底個弧啊。係完全係真係可以着到係貼晒咯，即係冇計啦咁。係啊，要型啊嘛，要型要成咁，當年就會咁樣咯。都靚嘅呢件都。呢件係啊，呢件就係我第一件嘅牛角 T。係啦，如果講即係點解第一件，呢個就係第一件嘅牛角 T， 所以我就 keep 到今時今日咯。唔知係咩時間佢呢個對你自己有紀念價值。係啊，所以我就都係咁樣咯。我睇下幾時再興翻喇叭褲嘅時候咧，咁呢2件 T 就係出山嘅機會啦，有機會。唔使，依家都係啊，興㗎啦，你着得㗎啦。冇玩我啦，冇玩我啦，飲杯啊，衰鬼。OK， 到 Angus。喂，咁不如你3、4啦，你都連續出2件咯。咁我哋全部嚟。OK， 到 Angus 繼續。我哋應該都係一件咁去啦。你仲有件㗎嘛？冇錯，仲有一件，冇錯，一件。OK， 好。我呢件就係一件我自己學校嘅 T 啦，長袖嘅，即係其實揾 T 咧好難揾到長袖，我自己覺得。長袖 T 難揾緊。對我嚟講難啲咯，我覺得。係少啲嘅。係啊。咁呢件係長袖啦，因為好難得有件 T 我着落去，我唔肥嘅，即係啊，咁我好特別中意呢個 fit。咁啊，另外就係呢個我自己學校啦，跟住咩學校 ？Sorry， Ohio State 啊，我以前讀書嘅地方。係中文係咩？呢個係俄州。係啊。俄州。係咪即係 LBJ 個 friend 啊 ？LBJ 個 friend 冇錯。係 LBJ 讀書嗰啲。哦，OK。跟住LBJ 師弟嚟嘅。係。佢冇讀㗎。佢冇讀書。屌人哋 high school 入撚咗 NBA 啦！屌對唔撚住添。蘇高尼咯，係咪？蘇高尼啫嘛。係啊。咁跟住呢個就係即係運動 T 嚟講咧，即係都幾signature嘅，就係冠軍指環 T 啊。咁即係你見到好多 NFL 啊、成啊，咁都會出一件冠軍指環嘅，即係譬如嗰一年 Lakers 贏咗，咁佢會出一件冠軍指環 T 咁樣。呢個足球啊，但係美式足球啦，係。哦，美式。咁咯。
2002年嘅咁，係啦，呢件就係咁。咦，我想問我呢件 T 係直頭係即係佢當年2019打波嘅時，02好似係咪？02年，佢打波嘅時候，跟住就喺出面嗰啲檔度買嗰啲衫嚟㗎啦。我相信係咪啊？即係會有，因為每間學校都會賣自己嘅 merch 嘅，因為嗰啲都係收入來源嚟㗎嘛。咁佢自己學校嘅人一定會着翻。哦，明白，收到。咁咯。正啦，呢個 label 嗰啲衫係呢個 label 嗰啲係好舒服㗎。因為係啊，呢個都係嗰啲好。不過你問我，我都係最中意係近代咯，近代係 soft 少少嘅 T base 冇咁硬。其實呢件一着出去都睇到嗰個 vintage 嗰個味道嘅，呢件都有。都俾你洗到飛咗。係啊，不過呢件我攞翻嚟嘅時候都有少少 fade 嘅。係啊。你自己有冇着啊？咁呢件？有着，都着到癲啦呢件。都話顯瘦咯，有機會就着㗎啦，洗完出嚟又着。呢啲要啊，呢啲就係咁啦。正啦。阿 Sam 啊，到我下一件，好。咁我話第4件啦。咁呢件就係難易登入樽。難易登入樽啊！咁佢前後都有，因為呢個其實係2000年嗰個。其實我唔肯定佢幾時出啊。佢應該係嗰個叫完全版嘅漫畫，即係應該呢件係我2000年嘅，係2000年嘅 period 嗰時，因為佢應該出過幾轉嘅。但係佢我都係最近先買嘅，近呢早我諗應該係呢年咧2年啦。咁我係啊，咁南面當入樽大家都識啦。我都幾多籃球嘢喎，依家先發覺我自己儲。其實我2件。我自己覺得即係依一款嘅Animus T 咧，我覺得你唔係 Uniqlo 就 OK 㗎啦。唔係 Uniqlo 就 OK 㗎啦。個問題唔係 Uniqlo 有問題，個問題係 Uniqlo 嗰個印有問題啊！即係太撚 shit 啦，佢嗰個印係即係求撚其印撚完俾你嘆。喂，如果你話哇Uniqlo sponsor 我哋，咁梗係冇問題啦，着一嘢啫嘛。但如果我買件 T， 跟住然後着3嘢，跟住佢就蒙撚晒3井獸變撚咗4井獸咁樣樣，fuck 屌你啦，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個重點啫。但係頭先我哋鏡頭下，即係你攞呢件 T 出嚟啦，我哋研究下啦，同埋你啱啱着咁樣摸多次啦。唔係嗰件事咯，即係唔會櫻木係啊，唔會櫻木無撚啦打撚咗3場波，流撚完汗之後，跟住條眉冇撚咗。呢個位我係幫 Uniqlo 平反。其實 Uniqlo 咧，佢哋都有做私印嘅，係，但係只不過佢哋個方法可能同我哋以前理解有少少唔同，即係佢哋我唔100% 肯定啦，但係佢哋咧其實佢而家有時可能佢係用比較多夾燙，即係 heat pressing 或者私印完先做 heat pressing。個成本上比較好控制啲，即係其實佢係個年代嘅，即係其實個應該咁講個印刷方法係會隨住時代，即係以前可能做呢啲咧個成本當時嚟講比較平啲，即係當時最接受到嘅方法咯，我會咁諗咯。咁但係佢哋個限制冇咁多啊嘛，即係應該唔係講個限制，即係譬如話依家大家可能會 expect 一件 T 恤係有彩色嘅 printing 嘅，即係譬如 Uniqlo 買到你見十居其九都係full colour 嘅，咁但係當你有限制啊，即係其實咧喺設計嘅角度有限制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有限制即係有框架啊嘛，你要跟住某啲嘢去 fall in place 啊嘛。咁即係譬如呢個你漫畫都係黑白色㗎，即係你但係佢唔能夠入咗我哋草 T 嘅範圍內咯。哦，咁係啊，喂，但係 modern 有時有啲嘢都值得嘈嘅，我個人認為啊，因為你過咗某個 period 都即係呢件可能喺2000年嘅時間，對於好多人嚟講，佢都係一件求其嘅 T 恤啫，即係其實係睇你中唔中意啫，對個人嘅價值咯。係。總之呢件如果中意就 Starbucks T 都中意㗎啦。係啦，係啊。咁呢件我喺我都有喺 Carousell，其實我都好中意 Carousell。咁呢件我喺 Carousell 買，咁同嗰人交收嘅時候就，我依家着唔到咁大件，跟住我就啱啦。其實 Carousell 有時好多好賣家佢係真係唔係呢個圈，但係佢掉啲好多呢啲嘢出嚟。咁佢呢件都唔賣得平嘅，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可以接受。呢個賣幾多錢啊？有冇印象？200-300蚊使唔使？都要嘅，係都要200-300蚊，因為呢件我相信市值唔止嘅，係市值唔止嘅，係。
我知道佢最新嗰啲係成400-500蚊定500-600蚊係貴嘅，最新嗰啲，因為隻公仔係大啲嘅。呢件個價錢就唔講啦，但係我自己就好中意嘅，因為係啦，因為我幾中意啲同漫畫。佢有啲佢嗰啲 art book 啊，嗰啲我有儲嘅。係啦。咁呢件啦，呢件我自己呢件就真係我着好多嘅。係啦。呢成日着緊呢件會？呢件我着好多啊，因為頭先係啊。好多都想着。好識處理啊！呢度我係除咗件 Iverson 之外咯，件 Iverson 係因為我着唔到，我有另外一件灰色 Iverson 又係咁着。好，咁到你第5件啦，你應該仲有係啦。呢件好撚勁嘅呢件。呢件。LV 啊！哇！呢件打個大嘢先啦，呢個。都係唔使嘅。呢個都係唔使㗎啦，係啊，呢個 LV Supreme 啦，呢個我諗其實唔使講啦，我係踩板。係。LV Supreme 係版，我諗 LV Supreme 同埋 DC Lucien Card 同LV 出版仔嘢啦，都係話版界最撚經典嘅一件事嚟㗎咯，我諗。最一開初帶佢。即係將滑板文化。唔係，應該咁講啊，係前幾年啦，我諗都5-6年啦，應該。應該唔記得幾多。10啦，我諗係嘛？16、16、17、18。sorry，唔好意思，依家26啊，屌搞錯咗。應該係17-18咁上下啩，唔緊要啦。16、17、18啦，總之唔緊要啦，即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呢件 T 咧就正喺我啱啱開波玩呢啲 T 炒嘢，跟住我咪話去 round two 啊嗰啲嘢嘅，就係喺正嗰個 moment 度，然後我遇到我個朋友，佢係做 LV，跟住後尾佢就話：喂，我有客，佢好高頭喎，你有冇興趣啊？咁我。喂，你會收幾錢啊？你會點樣計啊？你會點樣食啊？跟住佢話唔收，佢話你咪要啊！如果你真係要當我朋友拍心口，我落單帶貨你嘅，唔賺你嘅，正價。咁我當其時買好多嘢㗎，買咗眼鏡啦，買咗嗰個電腦嗰個 case 啦，買咗嗰個細袋啦。其實嗰個細袋係最撚貴嘅，即係 Jaden Smith 孭嗰個好撚細嗰個最撚貴啦，叫 T 啦，跟住仲有我唔記得仲有啲咩啦咁樣，其他嘢放晒㗎啦，係件 T 冇放，因為咧件 T 咧係完全估唔到係乜 LV T 係咁撚舒服嘅，係真係好撚舒服，你哋 feel 下真係好撚舒服㗎，唔係 Supreme 嗰啲 T 嚟㗎，係完全唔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如果要儲 Supreme Box logo 嘅白底紅 logo 就係最 original 㗎啦，最 original 㗎啦。咁跟住後尾竟然買到呢件，同埋呢件我印象好似係成7500蚊㗎件 T 恤，7500蚊喎，點解你老味閪？嗰啲袋都啲50蚊係拉分勻，即係你應該要買件7500先中到件50蚊。我好撚在意嗰件50蚊，我呢個帶呢件嚟等我哋舒服啲嘅。我呢個好似係，我呢個咧係佢其實佢唔係 sorry 唔係7000，好似4500都冇分別㗎啦。嗱喂，冇介意啊，絕對唔係話扮勁我買幾多，絕對唔係啊，只不過係好彩原價入手到一件咁樣經典嘅 T 恤，50蚊3件經典。係啊，純粹係咁樣嘅啫。冇啊，但係嗰陣時真係炒得好。即係你唔係真係配到嗰啲，好撚勁啊！真係，我 share 少少嗰個即係嗰個袋仔啦 Jaden Smith 嗰個啦，嗰個袋應該係當時係都係頭幾位最賣得㗎啦，因為你知啦，玩呢啲一啲嘢係 depends on 嗰個明星有冇着㗎嘛，即係例如呢件冇人着嘅，咪180蚊美金咯，呢件。Wiz Khalifa 着撚完嘅就380蚊美金㗎啦，舊啲㗎嘛，你知我哋個 culture 係咁樣㗎嘛。咁當其時 Jaden Smith 就係孭嗰個袋仔，我好記得就係有人喺個 Facebook 度問我，喂，我想要你呢個袋喎，咁樣幾多錢？咁我係咁多㗎啦，幾錢我唔講啊，咁多㗎啦，跟住可唔可以平啊？
跟住我唔撚應佢咯。咦？原來你都有，你都有，我識嘅，你都識嘅，我識嘅。其實你諗咩？我識嘅，你冇識啊？飲晒，飲晒。我識嘅，跟住係咁 message 我，佢話我而家出嚟交收啦咁樣，我好記得所有成個件事。而家出嚟交收，我真係好急咁樣。跟住我好啦，同你出嚟交收啦。咁我想會展炒散，跟住後尾嗰條咧，佢一做 message 我噶啦，我袋住咗噶啦已經。我好重 feel 佢係會要嘅。咁我喺度袋住咗，跟住後尾佢就話：喂，我依家要出去同你交收啦，點啦。跟住我就喺會展出面嗰個金紫荊廣場出面嗰度，嗰條屌你老母，即刻拉你嚟啊！唔係拉你定林寶嘅？嗰啲啊！拉佢兩兄弟噶啦，一係拉你，一係林寶噶啦，就嚟到，跟住直接現金一沓沓，俾完現金，跟住攞咗個袋，跟住後尾送俾你噶。嗰條女就送我嚇咁幾皮咁簡單嘅啫，就係咁咯。又話唔講幾錢？咪幾皮嘅，冇講幾多皮啦，一定個皮啦嗰個袋。跟住嗰條友就好撚 casual 嘅咗，就咁啊，跟住送俾你，跟住我哇係，就係咁咯。所以嗰個即係呢一件事嗰個袋啊、眼鏡啊、T 恤啊，成個 story 都係令到我都覺得幾 exciting。係啊，因為板仔跟住 Supreme 成 LV， 跟住唔使炒價，跟住因為當時其實我諗你冇乜咩渠道咧，都係炒價㗎啦。即係你冇乜渠道入手啊。同埋講多少少，當時咧 LV 同 Supreme 係好多嘢 collab 㗎嘛。原來香港 LV 俾你賣嘅嘢咧係某部分嘅啫，有一部分你係買唔到㗎，有一部分即係呢啲啊袋仔啊嗰啲咧就係要係啲 VIP 落到名，然後佢哋例如阿 Sam VIP 佢有五皮嘢嘅 quota， 咁佢咪可以喺呢個 list 度剔我想要 T 恤，我想要袋，我想要眼鏡。咁到啲貨翻咗咧，你就會有你五皮嗰個 credit 去睇到你嗰紮貨啦，咁樣嘅。但係你 open 賣嗰啲咧係嗰啲迷彩嗰啲 LV 啊，即係唔係依啲嚟嘅，即係唔係 classic 啊，係嗰啲迷彩9唔撚得8，即係排隊都買送撚咗你會深圳嚟㗎係咪啊？嗰啲 feel 嘅會係會有一個咁嘅情況咯，所以呢一個都係我一路都唔捨得放咯。其實嗰紮嘢我放晒㗎啦，眼鏡。電腦袋嗰啲嘢我都放晒，但係個 T 恤我就唔捨得放咯。有一日問我嘅，但係我唔捨得放，因為我都一諗起呢件 T 就諗起嗰個 friend 咯。因為佢唔係義務幫我去呢個 credit 嘅，因為其實呢個 credit 佢喂你有冇興趣啊？3倍啊，係大班人女反應㗎嘛。但係呢個 friend 冇，呢個 friend 係真係哇！阿傑仔都同我好 friend 啦，我幫佢啦咁樣，所以呢個就其中一個咯，黃撚晒啦你見，黃晒都要洗㗎啦。洗過㗎啦喺嗰啲專業度，但係着咗太多次啦，係啊，所以就漂得甩嘅，韓式漂得甩嘅。呢個係我第5件嘅 T 恤介紹。好 OK，好 next。喂，講開 Uniqlo 咧，其實我今日第一件 Uniqlo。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呢個？呢個梗係識啦。係啊，但係點解我會帶呢件嚟咧？即係佢唔係啲好勁嘅嘢。係。但係對我嚟講係一個故事咯，即係好似傑仔咁好多嘢，即係唔肯掉，唔肯賣。唔撚使勁嘅故事係最撚正。係啊，咁我唔係話佢 printing 成嗰啲，我唔知呢個勁唔勁啦個 printing。咁但係點解我會帶呢件嘢出嚟咧？就係呢個有少少，因為其實呢件都10幾年前。但係10幾年前我嗰陣時仲係中學嘅時候，呢件應該係我第一件真係會周街撲嘅 T 咯。哦，係啊！如果你記得嘅話，嗰陣時我哋興 Original Fake 咧，有一個牌子。哦，知。就直接又係 COS 嘅。係啊。COS 好多 T 㗎嘛。係啊。
又有啲女優定乜撚嘢嗰啲咁樣鳩錢。又係呢個咯，又係呢個公仔咯，係啊。咁但係嗰陣時中學雞係冇可能買到嘅，即係有可能，但係你唔會咯，因為你嗰陣幾蚊可以食到媽咪麵嘅時候，你唔會去攞幾百蚊去做一樣買件潮 T 好潮嘅 T，就唔會咯嗰陣時。咁但係嗰陣時就係一個重磅消息，無啦啦話original fake a cost， 咁啊會喺 Uniqlo 去整一個 collab 咁樣啦，就會出一堆 T 啦咁。咁好似即係對於一個中學生嚟講，Uniqlo 價錢買到鮑魚128啫嘛，好似係嘛？嗰啲價錢係啊，應該係嗰啲啦。但係都唔係個價錢問題啊，係冇啊，即係可以買到啦，即係你真係係啊，即係你講緊你唔係是但行入去都有。嗯。咁我記得我呢一件我去過不下5-6間嘅，即係你嗰陣時係中學生搭車都辛苦㗎。係啊。都重比㗎。明啊。係啊，咁呢件係即係我真係第一件會周街撲嘅 T 咯。對我嚟講呢個都係自己着嘅衫咯，真係。自己着㗎，咁但係即係你見我又係我越中意嗰啲我就越唔捨得着，所以其實好新淨嘅呢件都。咁啊 keep 到而家，跟住好笑喎，睇翻原來 single stitch 嘅喎，即係嗰陣時都會做。跟足喎。係啊。跟足喎，竟然跟足喎。手感都靚㗎。係啊，我覺得係啊，跟足喎。我唔知喎。係我都唔知，我真係今朝先發。係啊，因為而家咧已經係唔啱着㗎。OK。係啊，呢件中碼嚟嘅，我已經係加大碼嘅朋友啦，而家。係啊。咁咯，係啊。中學同而家已經有一個分別啦。冇錯 ，Uniqlo cost。Cool。好，咁到我最後一件嘅就派翻嚟啦。咁我最後一件就係。哇！呢個花嘅 T 恤啦，咁呢件係咯，我自己好中意啦。呢個我都中意，我都中意。你有呢件？有，梗有啦，兩件白色綠 logo。呢件有冇啊？有，呢件都有。呢件個 cut 唔同啲。呢件唔係呢個 cut 唔知啊，呢件你哋俾過我㗎，同埋嗰個黑社會 logo 嗰個。哦。係啊，我有。嗰堆因為係德仔幫手搞，咁所以個 cut。我着舊啲就唔知咯。呢件係我哋叫係依家都仲有得賣嘅。OG cut 啦，應該係嘛？呢個唔係，呢個嚴格嚟講唔係 OG。我哋以前啲 T base 係即係簡嚟講，我哋以前都係賣現成嘅，即係。但係我哋呢個就真係揾廠做嘅，即係揾阿德仔，即係 Victoria 個牌子。咁我哋呢件會短少少嘅。咁同埋呢個通個 print 其實係我哋仲自己印嗰時，我哋已經有印過啲類似嘅嘢。即係我同阿 Viz。咁呢件就再類似再做翻啦。咁呢件我自己着好多，但係呢件我已經第2件啦，即係係啦，因為同埋呢件我而家中意着啲短少少嘅。而家呢件仲有係你哋？我諗我哋仲有少少，但係因為我哋剩低嗰啲 T 都斷碼。我需要件細碼。我需要件細碼。細碼可能咁嘅細碼好似冇，50蚊3件。冇抌唔到我新碼嘅呢個，呢啲抌唔到我新碼嘅呢個，係啊，所以呢個啦我自己好中意。即係我喺度諗下。少少，我覺得少少要講下個花嗰個 logo， 我覺得要講少少。咁係啦，咁其實係一個好有趣嘅 project 啊。咁我哋依家都有好多，突然之間咁諗一諗添，即係可能係因為我哋都冇乜宣傳嗰啲啊。咁啊，突然之間喺度講，我哋嚟緊其實會有好多，我哋嚟緊會有啲新 product 啦，有好多唔同嘅合作啦，會有 T-shirt 啦，有好多唔同 item 啦，係啦。咁呢個依家我哋 website 都仲有少少嘅，但係斷晒時㗎，開始都冇㗎啦。咁係啦，可以留意下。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 project。咁如果我5件 T-shirt 道理上一定要揀一件，因為花嘅 T-shirt 其實我有好多。咁但係呢件係我依家最 active 着最多嗰件，因為嗰件 gang sign 嗰件咧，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但係即係長遠日日着嗰件又好似即係貴啲。嗰件 hardcore， 但係我真係因為我哋個 approach 係永遠都要有一件半件一定好撚 hardcore。即係我哋一定有啲 graphic 係嗰個嘅。咁呢件係咧一定我着最多嗰件咁滯。係啦，所以我 last 一件就揀咗呢件。好。明白。翻 Angus， 我 last 一件，唔好意思啊，又係 Paramore。唔會啊 ，OK 啊。但係呢件有故事嘅。其實呢件即係我揾咗好耐，因為而家已經都好靚喎，我覺得呢件。係啊。係啊，好靚呢件。因為而家佢人腳已經唔係呢個㗎啦，
呢個係個頭都好撚癲啦個髮型。有啲人有冇搞過呢啲頭？啲人轉梗係冇啦，好撚 emo 呢啲頭。我成個頭俾人斬落去。呢個太嘅八神咁樣樣呢個。係啊，咁。但係 get 到嗰個年代。係啊， get 到個年代。即係 punk rock 嗰啲嘢咯。咁美國揾過，歐洲揾過，我好想要呢件 T，好想要。其實唔係 exactly 呢件，齊呢幾個人呢個樣。係啦，其實呢件 T 都好撚正，我想話。係啊，咁呢個故事。淨係呢件都好撚正，我想話。有冇諗過喺香港揾到啊？但係我唔知啊，但係香港有冇人着？真係冇 ，sorry。香港有冇人着？冇着過，冇。香港一定有人識佢哋。香港我肯定一定有人識佢哋嘅。但係冇一個就係冇乜 Sam 咯。哦，其實嚴格嚟講呢件唔緊要啦，係啦，就係阿 Sam。因為呢件我哋攤穿埋俾佢，佢一見到即刻買。即係你大家互相識嘢，周撚到大家嘅嘢咯。咁咯，係啊，好啊。邊度諗過揾？嚴格嚟講，呢件唔係我入翻嚟。嚴格嚟講，呢件係蘇如識呢啲，佢都係佢識完我先識嘅好多嘢。大家都識嘢咯。呢一啲冚家產呢部係揾咗好多最撚騎呢嗰啲嚟，呢啲係。終於上年揾到佢啦！呢啲歐洲呢部嚟。係啊，呢啲 printing 係即係我唔識講啦，個設計過啊。其實呢啲都要設計過，即係我想講，即係個 platform 點樣擺啊，都係要有設計過㗎。例如你頭先第一件啦，你呢件啦，你睇下個爭幾遠成件事。呢個係02㗎嘛，第一件，呢個17，同呢個係10。反映咗唔同嘢咯，即係嗰時佢哋中意啲乜啊？係啊，設計元素啊，各樣嘢。不過咧，嚴格嚟講，兩個 printing 都唔同。呢個已經係新好多。呢個咪就係我哋講嘅。呢個新好多啊，係啊。直噴咯，成面噴咯。呢個係私人成面噴。呢個就好似喺前面呢一橛咧 ，sorry， 係咪前面啊？呢度咧，sorry， 即係依啲咧好交到件事啊，舒服嘅。係啊，同埋我唔知啊，即係我咁講啦。例如你自己着咁着咗，你覺得冇乜嘢㗎。但係人哋突然間影撚完你張相，你喺個 IG 個 story 或者人影完踢翻嚟，你見撚到你件衫呢一個咧，你就 get 到嗰個出啦。自己睇唔覺㗎，自己咁樣睇唔覺㗎。咪同埋咩 print 配呢個頭都夠晒㗎啦。正啊！呢啲好正啊 ！Avril Lavigne 嗰啲時候啫嘛，自己都會興嘅。係嘛？emo 翻。好正哇！我覺得你呢件係好出喎，呢件好出喎，呢件。係啊，又係有個故事咯。即係點諗到香港揾到咧咁咯？係啊。係咪嗰時我聽到你話中意啊嘛？係啊，我你話你中意，你揾緊 Paramore 啊？我有啊！你擺喺度得㗎啦，你擺喺度啦。我有啊！咦？又識冇 feel 到乜嘢㗎？好撚多㗎，佢識。收埋係咪？係咯，咁咯。咁我哋而家就搞掂晒。咩？我哋5件完晒啦，原來。完咗啦！哇，咁撚快嘅？你除咗唔係㗎，都笠幾，我都唔知啊。哦，係咩？我哋都冇用咯。我哋有冇 game 玩啊？我哋今日都有嘅，即係今日個遊戲就比較簡單直接暴力，即係冇嗰啲揀嚟揀去。簡單直接暴力。好撚暴力今日。咁我哋嗱，我哋每人都揀咗5件 T-shirt 啦。好係。啦，咁啊第一關，首先我哋西剩3件先。哇！自己西剩3件啊？係啊。哇！係咪都難啊？屌你咪揀5件已經難啦！我 OK 啊我其實我揀到嘅。我唔難啦，我好易揀嘅就。我應該。係啊。我應該我揀咗啦。因為真係講真啦，T-shirt 咧好撚好玩。好玩嗰個地方係咧，佢係個圖案玩撚死你啊！係啊，就係個圖案玩你嗰個情意結，玩到你閪啊！喂，咁就你先啦。喂，點樣玩緊？今日第一集。就 show 你揀定邊衫。用呢個 Guns N' Roses 先咯，係嘛？Guns N' Roses。你Guns N' Roses 先，係第一件。拉唔拉？跟唔跟？要唔要？5萬蚊3件，5萬蚊一嚿就50蚊，你揀咗嗰3件啦。同埋係撚咁張。呢件我中意，呢件我中意，可以俾到20蚊你嘅，70蚊3件。不過我哋轉假啊，擺落去。可以。轉而家轉頭唔撚見咗，我自己攞咗。冇廁所。我哋應該點玩呢個係？冇啊，show 你揀咗邊3件咁嘅咋。
哦，3件揀一件㗎嘛？唔係50嗱，你依家5件揀咗3件先。係啦，咁你揀咗升級嘅。係啦。我揀咗㗎啦，揀咗呢3件㗎啦，就係。跟住仲有件 Jackass。係啊 ，Jackass 跟住跟 Rose 同埋 Supreme LV。即係包括50蚊3件啦，朋友嘅情意結啦，係嘛？係啊，同埋都係朋友嘅情意結。冇錯，非常好。咁 Angus 咧？我揀呢3件，我揀 Cos 啦，呢個係。係。有少少我同 T 結緣嘅原點啦。呢個啊。呢件一定要揀啦，呢件好靚，呢件我覺得好靚啊！呢件。係啊，呢個。係啊，好撚靚啊！真係。哇，好機啊，不過 OK。好機啦。一人簽個名咯。OK，你簽都得，都得。好撚癲。咁最後一定係呢件啦。OK。即係真係。2人。係啊，自己去嘅地方。OK。買嘅 T。我諗我哋揀嘅方向都類似啊，不過我有少少唔同就係我揀我自己着上個 fit 最好啊，即係呢件啦。style 啦，呢件花唔使講啦，一定係最 fit 我呢件。跟住仲有呢件，因為我其實我好中意着白色 T 恤。我都係好中意着白色 T。我係呢一年少着咗。因為翻工嗰樣嘢，即係着多咗黑色衫。但係我如果唔係我以前我好撚多白色 T 恤，我着，但係我食嘢好撚咬㗎，所以我就着呢啲 T 恤，我有時我都危險啊！食完咁撚樣食咁樣。喂，你哋知道喺12蚊店買嗰支嘢係3隻色唔同，係貨洗啲漬㗎嘛？你知唔知㗎？大概知你。我 share 俾你，我之後 share 俾你哋。有個嘢係嗰啲12蚊店買㗎，食撚完嗰啲咩咖喱汁啊，一溝洗就冇㗎啦。OK。最撚 high call 嗰啲都洗到嘅。我唔知嗰啲啦，咁之後。咖喱好撚癲㗎啦！咖喱算好癲㗎。咖喱。我平時嗰啲叫阿 Judy Boss 紅酒咯，我試過白色啲紅酒照洗到。紅酒都係。係啦，我試過咁樣嘅，咁照 share。所以而家黑色 T 係非常好啦。好啦，咁我哋過完第一關嘅簡單暴力遊戲啦，咁我哋就第2彎啦，最後一彎啦。咁其實直接啲啦。第2彎係咩？嚇，原來有第2彎㗎，第2彎咩？係。第2彎就係送一件俾人。咁又呢個可以拗落開嘅，我哋剩翻1件咧，即係嗱，你想象個情景就係當你真係閪冧，當你而家行出門口個世界就閪冧，咁你着邊件？呢下我覺得難嘅，所以我原先咧我都有啲掙扎，但係咧我都已經成都揀好咗㗎啦。我諗呢個咯，我會係即係個世界末日，即係打喪屍你就着呢件㗎，係嘛？因為都其實我中意白色 T 嘅本身，係我就係中意着白色㗎嘛，跟住舒服咯。我諗 compare with 個頭先嗰幾件，呢個係純舒服咯，係啊，因為我諗去到嗰個 moment 着邊撚件都一撚樣㗎嘛，一撚樣。去到嗰度。佢劉德華屌你啦！我依家要食飯啊！嗰啲㗎啦，去到嗰個 moment 都唔係嘅，都有啲型嘅，係啊。我諗都係呢個啦。係啊。講笑，頭先劉德華嗰啲講笑啫，係啊。但真係我諗我都係呢個啦，因為太舒服啦！呢件 T 恤真係。係啊，太撚舒服啦，即係完全諗唔到哦，名牌就係咁樣嘅。哦，咁明咯，咁樣咯。我連個牌都係 LV，連 Supreme 都冇。係啊，佢最撚鳩就係咁樣咯，最撚鳩就係咁樣咯。如果 Supreme 出就冚家產㗎啦，因為 Supreme 而家啲 T 係好撚 shit 嘅，而家啲 T 係。洗就巢鳩曬。係啊，而家啲 T 係唔知做乜春嘢㗎，佢哋唔知搞乜撚嘢㗎，佢哋而家係。So yeah，好，我揀呢件啊。呢件。係啊。我想問你，頭先嗰條有對好似4個人㗎，點解呢個3個？因為佢哋兩兄弟不和啊！呢個同呢個係兩兄弟嚟嘅，咁佢不和，咁跟住呢個咧同佢拍拖嘅，跟住又不和，咁跟住就中間就散開晒。哇！咁樣幾正喎呢對嘢。我唔知呢啲嘢嘅。呢對嘢幾撚正喎呢對。我唔鬼你話呢件難揾啦。係啊，因為係真係好多故事咯。我知佢哋啲陣容有變過咯，但係好正常嘅，啲 band 成日都會變。即係 Black Eyed Peas嗰啲咯。嗰啲咯，係啊。哦，OK。咁啊，臨尾就變咗咁咯。嗯。咁呢件好簡單嘅就係因為我自己買翻嚟嘛。嗯。咁同我自己嘅故事咯，同埋都舒服㗎呢件，都好薄㗎。係啊。都打到。冇呢件咁舒服啫。咁我就最尾揀邊個啊？花啦。花，喂，你假啲喎呢個花。唔係有嗱好多原因嘅，即係因為 last 一件咧，我一定係揀啲深色少少。係。即係我都係比較依家中意啲，即係佢個 fit 係有啲假啊！唔係，喂講笑啫。咁最中意今日都係。個質素都真係唔錯嘅嗰樣嘢啦，同埋個 fit 我都未有。
係可以研究下。你冇咩？係咪？你跟翻件，跟翻件，跟翻件啦。咁啊，我哋不過我嚟緊有好多新嘢，可以留意下。咁我哋呢件係我叫係最中意，因為我中意即係點講咧？佢好似正式衫又唔係正式衫。唔係真心嘅，呢件我見佢着過好多次㗎啦都。我見佢着過好多次㗎，呢件係真嘅。但係咪同一件我唔知啊。但係花係成日嘅件。唔係因為呢個我其實 logo 我唔係好多件，我反而佢有其他 graphic 嘅，我有一個 graphic 我係差唔多。淨係花嗰個？花嗰件我一件都冇，我哋應該冇人有，因為嗰件賣晒嘅。哦。我哋呢啲 logo 反而我自己會有啲。graphic 你搞？哦，OK。唔係㗎，我個朋友 Viz 搞多比較多。我成日都係見到呢個 logo。呢件唔係你再可能第二個人着。呢件應該係市面上最多人着嘅，因為個數量都係比較多。box logo 係啦，我自己。我咁嗰個可能唔係你啦，係我見到其他人着。其實好多人着嘅，好多人着緊呢件。呢件多，好多版仔，好多版仔着緊。比較多人着。係啊，即係多謝大家支持。但係你有着過我見你都多過我記得。都着係咪都有？其實我成日着嗰件咧，可能唔係呢件。我嗰件係同呢件好撚似，但係我嗰件係黑色，又係咁樣嘅，但係我俾人洗到甩色。可能係黑色啊。因為我嗰件其實係呢件嘅原版，我嗰件自己剪晒爛晒。我想問呢個本身咩色啊？唔係咁。唔係啊，佢係唔係佢新出係呢一隻色，佢之前係全黑色㗎，屌！我之前有件黑色又係咁樣，黑色白 logo 咁樣。唔係佢。呢件係啱啱搞撚。但係我自己有一件。我聽佢講先發覺，我都俾佢 fit 緊咗。因為成日見到佢着原來着黑色。係啊，但係今次佢攞咗啲嘢色。今日就攞第二隻色。係啊。因為嗰件嗰時我印。跟住又叫你曬1個鐘，佢擺喺個天台。真係搞。唔係嘅，係真係都係呢個 logo 嚟嘅。係啊，但係嗰件我印咗嗰時應該印咗2定3件，冇乜人。係啊，因為我只有一件，跟住其他2件唔知喺邊。唔知喺邊。好靚個料，好靚。呢個 T 其實20年後就 vintage 㗎啦。希望啊，希望啊。20年後 vintage 㗎啦。係啊。屌20年啊嘛。因為啲 T 其實都某程度上每個年代興嘅嘢都唔同嘅，即係你譬如你今日我哋見到80、90、2000到 modern 啲嘅 T 恤都有，咁你見到其實佢全部都有少少細節唔同，咁可能隨住時間演變，係啊，個 cutting 啊，個 printing 啊，個料啊，所有嘢都係會唔一樣㗎。咁啊代表緊唔同嘢咯。咁啊今日幾有趣喎！原來我哋拎自己 T 恤嚟講。係咯。我哋又噏下啫喎，其實我都唔覺我攞晒係2000年嘢。我冇留意啊，我就係喺個房度揀啊。你就攞，但係我自己我就攞2000年咯。如果我自己專登真係成日着嘅 T 恤，又未必係呢件，但係呢件係其中一件我成日着嘅咯。因為我再自己着嗰啲係再即係再簡單啲。但係你着 plain 多喎。都簡單啲咯，因為呢啲通常都係比較拎佢。不過我覺得都即係我純粹個人 share 啦，我就覺得係即係我哋或者觀眾，千祈唔好有一個心態係覺得今日好撚佛啊，今日好撚悶啊，試緊蛋啦，冇乜所謂啦。但係形象就係形象㗎啦，你今日着咗嗰個嘢出去，就 represent 你今日嘅嘢㗎啦。咁我自己會覺得係我今日着得 sharp 性啲，着得型仔啲，我出去我會認為自己個 energy 係會高啲咯，即係會 positive 啲嘅。起碼我今日啲嘢係我中意嘅，即係我孭嗰個袋，着嗰個衫，出嚟嗰下或者一行過照嗰下鏡，知道自己嘅 T-shirt。或者去到真係即係我唔知，即係少嘅香港，或者去到有啲位係啲人行過見到，哇！你件衫好撚正喎！呢一啲嘢全部都係一啲帶動到你一啲自己一啲好感覺良好嘅 feeling 嚟㗎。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哋今日 share 呢啲 T-shirt 啊，或者 share 即係啲我哋嗰啲 T-shirt 裡面嘅 story 啊，唔一定你哋嗰啲衫都係有一啲咁嘅 story 嘅，但係唔需要你。我覺得最緊要嗰件衫你中意，因為而家個年代咧買嘢太容易啦。我哋細個買嘢嘅年代係阿媽買咗對 Jordan 俾你，我返學落雨玩足，嗰個叫做體育堂，唔係體育堂，我都係會着 Jordan 嘅。即係唔好意思啊。喂，唔緊要，我哋救翻啱啱突然間阿 Sam 話要去咗廁所。
即係我都係講翻就係即係有時最緊要係着自己中意着嘅嘢咯，最緊要係開心舒服，覺得過癮嘅，即係唔係話啊我炒散揾咗8嚿，買撚咗5嚿 T 恤，我着撚完今日啦。聽日出去啊！我又要揾一件新啊。其實有時真心啊，即係唔係話咁奢侈嘅個生活，係都要 balance 㗎。但係珍惜你有而家嘅嘢，都已經係好撚開心。即係我屋企好撚多 T 恤㗎，但係你要我揀呢5件咧，難揀啊！因為我哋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我翻去揀咧。我有好撚多衫我都好想拎㗎，即係例如Jordan 上次嗰啲幾千蚊件Biggie、Tupac 嗰啲電影嘅其實全部都可以係好撚勁啊！但係竟然今集我哋個 topic 係自己最中意嘅，哇難啊呢個難啊呢個就真係，但係我覺得我哋完咗呢一次，我哋啱啱呢一個完咗，我哋嗰5件 sharing 啦，我會覺得 share 即係我希望觀眾都係好似我哋咁樣有一個心態，就係琴日買呢件 T 恤嗰刻覺得好撚正，但係買撚完你覺得唔撚正㗎啦，唔好俾呢個氛圍搞錯咗，以為你係買完就算數，其實你都係好中意嘅，但係只不過係而家呢個年代太花多眼亂，太多嘢，太快咯，太撚快啦，太多嘢令到你去搣收咗好多即係好珍貴嘅感覺喺度啊！咁所以我覺得今日我哋咁樣講完，大家要再交流下咯。即係如果你真係嗰件 T 恤，你聽完我哋講，你睇翻，真係會發覺，哇！又係喎，阿傑仔阿 Sam 啊，佢哋講完，阿 Angus 啊講完佢哋嗰啲 sharing，我諗翻，呢件又真係我贏咗嗰個比賽，阿爸問我想要啲乜，然後我話想要件2手衫，佢就帶我去買咗呢個。呢個就係最珍貴嘅嘢咯，就唔一定下下話件 T 恤一定係要去到幾千蚊最撚勁嘅，有時着出嚟，你識嘢就得㗎啦。即係我記得你 share 嗰一件衫咧，你同我講話嗰個 logo 咧，其實嗰個人咧係史匹堡嚟㗎。嗰件嗰件 T 啦，我哋放翻個相上去啦，依度都賣㗎。即係我啱啱俾我抽起咗添，真係冇得賣啦，所以冇得賣。喂，正常啊，好撚正常，好撚正常。當其時佢未啊嘛。係啊，咁但係嗰個位就係你着嗰個 mood 咯，就唔係話着嗰個價值咯。因為如果你着嗰個價值咧，其實你係唔撚夠人鬥㗎。你 OK， 你上嚟0026今日，你唔喺度係死啦！突然間唔記得 part time 係邊個添？Mikey 啊，或者點樣啦？佢哋上嚟着啲仔嘅，你着件最撚勁嘅上嚟 show，明唔明啊？你去到泰國，你去到日本，你去到美國，大撚班人勁過你。係啊。But 我覺得，如果你個心態係玩要鬥勁嘅，咁就冇人夠你玩㗎，因為你自己同自己打交。但係如果你 into 呢個 culture 係大家一齊係 respect 大家嘅嘢，出到嚟見到，哇！你呢件正喎，我又咁樣喎，喂，你嗰件都唔差，或者咁樣，我會覺得呢個交流係正過件 T 恤有幾勁咯。正常係㗎，我覺得係，因為每個人儲嘅，你見我哋頭先每人拎5件出嚟，好撚正真係。其實好唔同啊！我真係冇諗過，原來我哋5件交流之後，我有呢個咁嘅感覺出嚟咯。其實原本上集我哋講話大家攞5件，我哋係少少鳩 up style 㗎嘛。但係竟然鳩 up 完，但係依家 final 最後出咗咧，我有一個咁樣嘅感覺我就覺得係唔使勁㗎。但係反而係，講真，如果啱啱我唔識你，我哋今日做一個係唔知點樣pop up，跟住有啲乜嘢，跟住然後召集一啲玩 T 恤嘅玩家出嚟，大家攞啲 T 恤真係互相 sharing 嘅話。嗰個 experience 係舒服到你賴屎啊！嗰個交流係好撚開心啊！即係人哋個故事咯。係啊，好撚開心啊！即係起碼喂，如果佢嗰件 Iverson，我哋未見過係 Popeye 嗰件頭先咁樣嘅，我哋依一刻見到，我哋會 What the fuck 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啲嘢係個 game 俾我哋開心嘅其中一個元素咯。所以我覺得係繼續。
繼續玩呢件事。下次揾第二個方向，又揀5件10件咯。我相信你哋唔止咁，即係唔止呢度噶嘛，仲有好多其他。仲有好多嘅。我其實我比較少嘅，我自己算少嘅，即係好少我有儲啊。我真係叫得儲嘅會少啲咯。係啊，因為我好多都賣得噶嘛。係，我自己我都喺嗰個位度。係啊，即係發覺，同埋發覺我揀嗰5件同我平時着嗰啲係兩樣嘢嚟。係啊，呢個 feeling 幾正啊，係嘛？即係最撚正就係完全係 out of 你以為嘅嘢，係啊，去做一啲你真係揾翻自己啦。嗰個嘢啦。其實講真啦，即係如果要我頭先揾美華士嗰2件啦，即係The B52啊，嗰件牛角 T 啊，其實嗰2件完全唔撚入流㗎。完全唔撚入流，同埋唔會着㗎，少咯，太撚細啦。一樣我着撚咗你，喂着咁撚嘢咁撚樣㗎啦！如果我着撚咗件衫未必嘅，可能 OK 嘅，你 OK 嘅。睇你，我覺得唔係睇你 OK 嘅，睇衫。但係突然間真係我着咗啊！我怕凍啫係嘛？我喺屋企着咗啊，都短得就係凍。係凍啊怕凍，但係我都係。overall 啦，我覺得啦，依個 T 恤嘅交流啦，即係我哋今日呢一個啦，係好撚正。我覺得我哋可以再同大家一齊玩下呢啲嘢。我哋有唔我都就咁諗到有唔同題材，因為我有儲唔同題材嘅 T 恤嘅，咁我哋可以下次揾啲第二啲方向咯，或者可能我哋可以揾5件唔係 T 恤嘅，即係咁樣亦都得㗎嘛。即係5件可能呢個仲係嗱，譬如我哋可以揾好似傑經理頭先咁講，50蚊3件嘅，即係你揾個最黐線嘅，我發都係啦，我發我離唔開佢嗰個50蚊3件，太撚衝擊，係咪？我炸出你哋，我由一鳩炸落嚟。我下次嗰2件就係 Hello Kitty 同呢個哥斯拉。因為我真係太中意啊！我真係好撚中意50蚊3件，我都中意500蚊3件我都中意，底衫都買唔到。我都唔知點講真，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個T 恤啊！即係太 casual 啦，嗰個文即係太簡單。其實我有你類似呢啲嘅，不過轉頭去食米之後講嘅，但係我唔方便喺度講，我唔方便鏡頭前面。OK。即係有你啲50蚊。要講，一定要講，我哋自己食米講係啊，但係。喂，咁我哋今日差唔多係嘛？係啦，咁我哋中意呢個節目嘅就照舊 share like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咁就嗱0026嚟緊7月尾就 GG 㗎啦，旺角 shop。咁留意佢個 IG， 留意佢啲推廣，跟住就幫手撐少少，跟住我諗旺角完咗，跟住我哋就係喺銅鑼灣 shop 度 hang out 㗎啦。之後，我希望一樣嘢啊，即係依度啫。我希望一樣嘢，盡快有一啲玩 vintage 嘅人 build up 一啲 vintage 嘅 market 俾我哋去 show 俾大家睇下，俾其他唔同類型嘅人 show 俾大家睇下，去留意下究竟香港二手文化、T-shirt 文化玩緊啲乜撚嘢，係咪？我哋亦都遲啲睇下可唔可以拍多啲唔同，即係可能暫時就喺度傾下偈啦。咁我哋睇下遲啲有冇機會拍多啲唔同嘢啦。會啊，喂，我揾你哋啊！你哋玩二手嗰陣，我同阿 Sam 揾得硬你哋啊！你哋唔好諗住走啊！我哋揾得硬你啊！研究下。嘢咩？好啦。咁我哋就咁啦，係嘛？好。咁啦。OK，peace。好，拜拜。再見。